哦，好彩開5.9啫，唔係就連畫頭都睇唔到啊！你知唔知點解有啲戲院開5.1日骨、5點半，甚至有啲開5.9咧？事關佢要走畫噶嘛。一開咗場，戲院門口就水靜河飛，但一班走畫大佬咧就走到氣咳，連帶機房位老友都心急埋喎，因為分分鐘驚住斷畫噶嘛。開2.9呢邊仲影緊畫頭，開2點半嗰邊咧已經影完第一餅菲林啦。依家由呢位大佬飛車送去，趕住響畫頭之後放出㗎。走畫呢行咧，戰頭已經開始。最初係用單車，後來就改用汽車。不過飛起車上嚟咧，始終啊唔夠電單車咁快咁方便嘅。帶翻個鋼盔先，安全第一至緊要噶嘛。開快車嘅時都放膽啲啦。睇佢就幾自由淡定喎。其實做嗰啲啊係搏命生意嚟噶。嘢喂，唔係死火嘛，唔係咁嘅大件事喎。誒，大力啲撻啦，快啲啦！雖然一條院線有3個人輪流走畫，但係每餅片咧只得10分鐘長喎，所以分分鐘都要搶時間。佢哋固定咗一條最快嘅路線嘅，一來慳時間，二來就算有乜意外咧，跟住嚟嗰位大佬啊，顧唔到人都可以顧到餅菲林啊嘛！咦，大貨車前面得住，唔得幾大要過頭。過咗。哎呀，乜咁啱㗎？有紅燈啊！Jack Nicholson in The Last Detail。啊，弊，俾交通警察揪住，呢次吟詩都吟唔甩啦。你話走畫都冇用啊嘛，公事公辦，鬼叫到開快車咩？Staying here for Christmas? No, I'm going to Italy with Lisa to stay with her family. That'll be nice. She'll be warmer down there. Sure hope so. Bye. Goodbye, girls. Have a good Christmas. Bye. 快啲啦，警察大佬，你唔急啫，戲院啲人好急㗎。走片未到，請候片刻，打定出去都係時候咯。咦，就冇啦！哎，好彩甩到身，就算再冒一次抄牌危險都要啦，踩油啦！如果再撞到白渣，
嗰間戲院暴動都似。哎呀，互相禮讓線添啊！哇，就到啦！轉埋呢個彎得噶啦！哇，到啦！希望可以及時趕到啦。呢間戲院啊，個機房喺全港最高之一嘅，走到上去啊，真係乜嘢都曉咯。我曉啊，我曉，仲未到啊！我曉啊！呢度全部繁榮咗啊！即刻上片，落架空機度，走白片，校好菲林，啱啱搞掂。呢邊已經就快冇片啦，遲2秒就唔掂噶啦。再將放映好嘅菲林咧，一陣間咧就倒翻好嘅時候咧，又將拎翻去下一場放映噶啦。你話如果一條院線咧有3間戲院走，咁咪真係索氣得個索咯。要鬆翻啖氣。It's been a hard day's night, and I've been working like a dog. 各位，香港嘅50同埋60年代咧，可以講係粵語片嘅天下。最巴閉嘅時候咧，每年嘅產量真係超過400部以上喎。嗰陣時嗰啲演員啊，真係有戲冇掟頭噶。我諗凡係粵語片嘅觀眾咧，都唔會唔識銀壇鐵漢曹達華先生啊！啊，華哥，你認真上面啊，認真上面，坐。好。人人叫你做銀壇鐵漢，究竟你個名點嚟㗎，華哥？因為我以前所拍嘅電影呢，多數都係打打殺殺嘅。如果時裝呢，就係硬派啦噃，做探長啊咁。所以啲製片家啊，同埋啲新聞界呢，就起個綽號俾我，叫做銀壇鐵漢啦。哦，原來咁嘅，我仲以為你鐵做嘅添。咦，真係有兩度嘅喎。係啊嘛，係人都知道你又打得又耍得㗎啦。不過我知道你仲可以演好多角色㗎喎，真係稱得上係千面小生啊！咁你又過獎啫。不仁呢件事，唔止話你哋要解決嘅事，亦係我嚟到呢度替當局嚴辦嘅事。鄭先生，有句說話我好想問下你。咩呢，韓小姐？你嘅女朋友而家喺邊度呢？在呢個國難嘅時期，我點敢談戀愛啊？你講得好啱。因為裘小姐佢救過我嘅性命，而且佢對我體貼入微，我自問一見鍾情。係你呢份人咧係咩都好，不過但係見到女仔啫，就擒邊個頭？師傅啊，我呢次真係冇使錯你啲錢㗎。華哥啊，有啲人話近時啲粵語片呢粗製濫造，7日先，你有咩意見？呢啲係聽翻嚟嘅啫。就算係7日拍一套粵語片啊，而拍得咁好、咁短嘅時間，你話嗰陣時嘅導演製片幾有頭腦啊？係咪？有啲理由喎。佢哋仲話你哋冇劇本㗎，有冇呢件事啊？冇劇本嘅呢，間中有幾套民間故事呢，大家趕住拍，趕唔切印劇本，咁咪有嘅。因為啲演員個個都識啦，民間故事啊嘛，咁啊去到講你做咩角色，我做咩角色，咁咪臨時咪即刻做咯。但係多數都有劇本嘅。余彩柏上嚟啦！呢位係韓百漢先生嘅令妹，佢係上頭派嚟幫我手嘅。嗰啲放飛劍啊，我就見得多啦。但係到底
點樣放法？咁啊，飛劍嗰啲咧就即係遞起個手，係咁就畫卡通，咁啊一格片一格片咁畫，咁啊使好多時間先畫得到㗎。咁啊嘥好多心血。係要幾日時間㗎？仲有華哥呢樣嘢。掌風啊嘛，哇！嘣一聲，成座山爆開喎。唉，咁樣咧，你一掌風一出咧，即係嗰啲卡通啦。但係一到嗰邊爆咧，真係揾炸藥啦，爆炸㗎啦，一字咁似。係咯。仲有一樣嘢羨慕到我死啊！恨到而家，我成日見你好似隻燕子咁，上去一陣間，咁樣落嚟。喂，你真係有輕功啊！嗰啲啊跳上去咧，就即係倒拍個鏡頭倒拍，咁啊跳翻落嚟，背住跳翻落嚟，即係ปุ๊倒拍咪跳翻上去咯。哦，但係都要倒跳㗎喎。細聲講，華哥，嗰陣時有冇嘢墊底啊？你跳嗰陣。如果我拍咧就英雄主義，我自己跳㗎。好嘢。